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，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何路更分岔。其實你自己有時都可以唱嘅。我嘅傳說有一種能咁發生嗎？這雙手再不冷，傳說再不需探索，這個試一下。隨住浪花的高人在暖化，抹去將它留吧。只需寄望，只想盼望下錯分岔。唱就唔傳説㗎呢首歌，原來係咁特登啊！傳説啲㗎嘛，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俾啲掌聲同嘉軒。多謝，先，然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。冇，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，你陪我？我陪你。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劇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啲送，通常有啲演唱會禮儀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唔好啦，好咩？唔好好奇我驚。唔好啦，你快啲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係咪真係咁講？呢個講呢條散，呢個冇度過嘅，點解呢個咩？冇啊！真係諗咗好耐，送唔送好咧？唔算。唔係啊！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喂，同埋你呢排啊，應該好倔強啦要。係。咁我想驚你條頸有事，我就諗住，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嗰啲嘢啦。但係心諗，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最後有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我係咪啊？都真係幾緊嘅。你係咪 OK 啊？OK，嚟。掂過。呢下有真係一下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。Thank you。